我今日就嚟做餓鬼，食餓鬼啊！啲餓鬼，真㗎，真係假㗎？真㗎，真㗎，真㗎！燒味配酒，越食越有啊！有冇人知道廣東咁多個地方嘅燒鵝到底係咩區別咧？都話呢個 dish 乜嘢都識到咧。我哋今日查下，竟然連東莞都冇，睇嚟仲係要問行家先得。順德燒鵝有咩唔一樣咧？今日我哋嚟呢間排隊喎，揾俊哥請教下。哇！呢啲靚雞、靚叉燒、靚燒鵝，仲有各種掌翼。大哥好，你好，好熱鬧喎！係啊，今日都啱啱可能回程都靜咗啲啊。琴日呢個時候起碼去到嗰度轉晒彎啊。所以我話你呢度係順德燒鵝嘅排隊喎，都唔係嘅，都唔係嘅。永遠呢度都係企滿人嘅係嘛？燒完未啊？而家仲燒啊？睇睇得唔得啊？得啊，冇問題嘅。哇！呢度餓鬼嘅後廚啊！嚇，中午就多嘢食，食乜都得。唉，邊樣嘢最快賣晒㗎？都基本上都差唔多。哦，叉燒快啲。中午有我哋樣樣都要試下。而家食啊，就係冇咗醉蟹。隱藏菜單。隱藏，唉，我要再嚟多次啊！醉蟹冇。係今日真係可以睇到我哋俊哥燒鵝出爐啊！哇！即係呢個位就係你長期喺度嘅喎。係啊，要睇佢睇嘅。你出品一定係老細自己喺度睇啊！係啊，一我佢啲我呢度個口嗰度一俾揼佢咁咪即係基本上係熟。哦，好冷一縮就已經熟透啦，靚啊靚啊！幾多天啊？係80日左右，80至90至90日有個温度，最好就係即係要夠老身，太過老又唔得。咁最老身啲棚鵝，但棚鵝咧實際上好肥，我哋呢啲係草鵝嚟嘅。草鵝，以前出口嗰啲全部都係用棚鵝，因為佢夠肥身，燒起上嚟好睇。但係食起上嚟始終都係冇草鵝咁好食嘅。一日要燒幾多隻啊？呢幾日啊，日日都100-6隻左右。所以就係仲啱到佢話，唔排隊食唔到。我話啲遊客俾面啫。冇講親呢個順德燒鵝，一定有人講，一定係有餓鬼喺裏邊嘅。我今日就嚟做餓鬼，食餓鬼啊！啲餓鬼。呢隻餓鬼犀利啊！咩叫鬼咧？我哋廣東人嘅話，九大鬼食大餐就叫鬼。呢個餓鬼嚟到順德咧，點可以冇燒酒㗎？快啲將我啲嘢攞出嚟。啱個靚姐攞呢隻杯俾我飲喎。呢個餓鬼嘅例湯，花生雞腳、味豆，睇呢個湯色就知道濃郁啦。仲有個叉燒，有，係等等，好，好靚，食到啊！日醉夜醉，長命百歲啊！哇，呢個靚！最近咧有好多朋友投訴，話啲好嘢全部俾我食晒啦。今日咧，嗱呢隻俾侍應師食，真㗎，真係假㗎？真㗎，真㗎，真㗎！中意食燒鵝腩嘅咧，一定就係中意呢啲。嗱咁啊，油脂啊，油脂好豐富，燒鵝腩嘅味道咧係最入味嘅。皮好脆，你食到嘅嗰種酒嘅清香，嗰啲調味料嘅味道係好淡嘅。正常嚟講咧，好多地方嘅燒鵝，佢隻腩部咧係比較鹹嘅，呢個唔會。呢啲係咪我哋廣東人講嘅古典白切雞啊？你睇呢一邊，啲骨頭必須係帶血嘅。呢隻俾我食有冇意見？冇意見。嗱，呢度啱啱熟嘅狀態，骨頭同帶血嘅。廣東人要求嘅白切雞就係呢個效果，但係水晶皮嘅狀態啊，啲皮啊已經係有少少起呢個啫喱狀，但係食落去嘅時候咧好脆口。每日最早賣完嘅嘢，鵝腸，人哋都話喺順德啊，如果你唔飲燒酒，就唔叫做順德公。呢個調味裏邊就已經有呢種淡淡嘅酒味啦。
食叉燒咧，我中意食呢啲半肥瘦嘅，一層肥嘅，一層瘦嘅，一層肥嘅。呢度表面有少少焦糊，要嘅就係呢種味道。咬落去你唔會覺得膩，咬入去之後咧，佢係化口嘅。很有偷感，一邊偷食一邊偷笑。燒味配酒，越食越有啊！其實咧，唔係話順德燒鵝有咩特定嘅風味嘅，我覺得都係各門各派、各施各法啦。就似我哋進哥嘅呢個燒鵝，酒味好濃郁啦，好清香啦，好和味啦，調味料嘅味好淡啦。呢啲咁嘅燒鵝，食多幾嚿都唔膩啊！